哇哇！屌！唔好喊啊你，唔好喊啊你啊！你冇嘢嘛？咦？冇嘢嘛？你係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企唔企得起身啊？哦，嚟啊，我扶你起身。扶我？咦？點解突然覺得有啲暈？咩話？咩話？你唔係瞓咗啊嘛？沈伯，你新嚟嘅同事斷電喎。你係？原來有反應嘅，你講唔掂喎。棟樓雖然冇咩人啫，但係你就咁喺個位瞓覺，會唔會太明目張膽啊，師兄？瞓覺？冇啊！冇，我嗌你廿次都唔應機，唔係瞓覺係咩啊？我諗緊嘢啫嘛。唉，我都費鬼事理你啦，我入去啦。等陣，你揾邊？揾邊度？你睇唔出我係邊個啊？你嚟送外賣啊？哼，原來你知嘅，咁夜先嚟送外賣？樓上靚女想食宵夜啊嘛，就住呢度5樓，你見過佢未？女？邊個啊？住5樓條女喎，哇，真係靚到你唔信啊！棟樓有幾多人啫？你撞到最靚嗰個咪係咯。真定假啊？你上去送啊！係啊，我都等唔切啦。不過佢最近成日都點同一樣嘅嘢，真。喂，喂，係咪保安啊？係咩事？我係呢度1樓嘅住戶啊，呢度好多垃圾堆積咗啊，到底有冇人嚟清理㗎？清理啊？唔知喎。咩話？唔知道？呢啲唔係你嘅責任嚟嘅咩？我替工嚟嘅啫喎。我理得你係咪替工啊？總之我有交管理同清潔費嘅，我一日未搬出去，責任都喺你嗰度。我警告你啊，最好快啲同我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投訴你啊！哇，使唔使咁惡啊？你鋪話法啊？清潔大佬，清潔關我鬼事咩？不過呢度好似真係冇晒清潔姐姐咯，成棟嘢都好似俾人放棄咗咁，怪唔得啲人雞咁腳咁走啦。唉，點算呢？上去睇下咩料先啦。哇，好惡劣喎，唔係真係要我執啊嘛？唉，算鬼數，反正都冇嘢做，執就執啦。哎呀！哎呀！喂，裏邊係咪有人啊？發生咩事啊？救命啊！
幫下我啊！點樣？點幫你？我俾啲嘢壓住咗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新嚟保安咯。你冇嘢嘛？開唔開到門啊？都話俾嘢壓住咗，不過道門應該冇鎖啊！你直接落嚟啦。啊，冇所謂原來。哇！唔好講，記住，我唞唔到氣啊！你快啲幫下我啊！等陣，我幫你搬。哦，好彩你出邊啊！如果唔係啊，俾人埋咗啦。你點啊你？對腳好似扭到下啦，不過應該扭親啊？冇嘢啊？你使唔使去睇下鐵打啊？扭親呢啲可大可小喎。唔使，我攞啲藥酒捽下去得噶啦。咁你屋企有冇鐵打酒之類啊？可能有啩，搵下先啦。不過你應該執下嘢啦。咁如果唔係咁啱我巡緊樓啊，執嘢呢啲嘢，你老婆呢？叫你老婆執咯。我老婆佢，唉，係嘅，係嘅。總之就唔該晒你啦。喂阿叔啊，你食完啲飯盒記得抌啊。我唔記得掉啫嘛。我唔係想管你，不過你呢度咁多垃圾，而且啲味，唉，好容易滋生蚊蟲噶，咁樣會影響其他人噶嘛。你冇嘢啦嘛？冇嘢，你可唔可以走啊？我走噶啦，不過呢，我想清拆你會唔會有搬走嘅時間表啊？搬？唉，上面催我啊，叫你哋快，所以呢，你講完未啊？你講完你走啦。啊？喂，但係你都未答我問題，你幾時？我唔會搬噶，我已經乜都冇啦。我原本入吓？